咁呢個就係個 web app 啦。咁就一開始就會講一講點解要種植物，聯繫翻去個日常生活。咁跟住撳呢個掣就會 direct 去連接 Arduino。咁呢度啊，咁如果你駁咗電腦咧，就應該有個 Arduino 嘅嘢喺度嘅，咁就駁啊連接。咁啊即時顯示到溫度㗎啦。咁就係30度嘅，而家我屋企咁就64度濕度咁樣，64%濕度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呢度就會有一個code 啦，咁就要喺做呢個連接 Arduino 之前咧，咁就要 upload 咗段 code 上去呢個 Arduino 上面先嘅，咁就用呢個 Arduino IDE 開發環境去 upload 嘅。咁我聽日會，可能我之後就會講下點 upload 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喺度問佢，咁佢就會根據而家嘅濕度同埋溫度咧，去回答翻你個問題啦。咁例如話你而家覺得點咁樣啦？你而家覺得點咁樣問下啲？佢話而家溫度很適合佢，溫度30度唔算太高，65度確實讓我感到好舒適咁樣，係啊咁樣。咁跟住呢個就係咁樣啦，咁就俾啲仲有啲 ending 咁樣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就睇一睇要用 Google Chrome 先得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